大家好啊！今次同大家一齊行下花墟，順便睇下蓮花。赤馬紅羊2026丙午年放盤蓮花開運，旺下家宅風水都好喎。同大家一齊行下啦 ，Let's go！首先，請大家高抬貴手，按一下點讚同訂閱，訂閱我呢個小小 channel，等我可以製作多一啲高質嘅影片同大家分享。希望我呢個小小 channel 能夠成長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嚟旺角花墟可以由太子地鐵站直行到洗衣街，我哋就沿住呢度行一個圈，睇下有啲乜嘢蓮花啦。呢度啲蘭花好靚喎，擺喺屋企真係唔錯啊！呢度就有好多五代同堂。呢間店就有好多水仙，啲風信紙賣15蚊。呢間就有好多唔同種類嘅鮮花。哇！呢棵桃花好高大呀！呢邊就有啲細細棵嘅桃花，百合花都好大朵喎。呢度有啲桔仔，細細盤都幾得意喎。呢檔啲花30蚊一束，都好靚㗎。呢檔仲有啲好抵買嘅銀柳添啊！呢度就係賣一啲盆栽同肥料有關嘅產品。對面呢邊就係賣雀鳥嘅花園。
呢度有好多裝修好靚嘅花店，行得都幾舒服㗎。呢間嘅蘭花好大好靚喎。呢度每一間鋪頭都有好多唔同種類嘅鮮花盆栽。各類嘅蓮花就有桔仔、水仙、桃花、五代同堂、蘭花、銀柳、百合花等等，同大家一齊睇下啦。大家又買咗啲乜嘢蓮花返屋企呢？你嘅心水係乜啊？我就揀咗百合花，鍾意佢香味十足。今次嘅分享就嚟到呢度，希望大家鍾意，拜拜。如果鍾意我影片，記得點讚、留言、訂閱同分享出去啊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